石啊，有石，有馬卵石添嘛，中嘅。中啊！咧但係嗰啲咧就係豬鵝，嗱佢冧落。呢啲搞法真係好似人哋陝西啊，嗰啲叫做。陝西又係啲啊，揾板石中嘅，中啊。嗰啲泥就地嗰啲。呢個係早中好早嘅黃卡頭。呢度係。好靚。嗰度點解會有條水坑咧？啲水喺邊度嚟？水嚟嘅。都乾淨㗎係嘛？呢啲水。啲水嚟係咪？好涼爽㗎。俾你洗手，洗唔洗手？係啊。食係我睇啦。嗰啲叫做咩？係咪綠色㗎？嗱，嗰啲果啊，嚇？有冇蟲啊？不過度度都有蟲。好多蟲嘅嗰種生果啊！我諗我食，我哋一次2年前翻嚟食嗰陣時，好多蟲。係好多蟲。但我食咗一個先知道有。食咗個先知。我咬第二個咁。食都唔怕嘅，其實嗰啲蟲應該，嗰啲植物嘅蟲應該冇問題嘅。嚇？係，我都係咁諗。植物嘅蟲，我覺得可能係仲有益添，蛋白質添。你點解要？你啲牙齒都冇問題，點解仲要箍嘅？有少少問題。即係覺得佢唔夠齊啊？係，咁就。不過箍齊真係好睇啲嘅。係。啲字都睇唔到啦。呢度冇噶啦，冇邊度有嗰啲嘢，基本上絕晒種。呢度有粒子彈窿啊！冇蘋果嘅。咩啊？哦，呢啲係咩嚟啊？肯嚟，咁嚟，柚嚟，柚啊！喂，熟咗都唔摘，梗係咪西柚啊？啲碌包嚟啊！應該嗱你睇到啦。應該係酸有嘅。黃皮喎，有幾粒？摘咗咩？係啊，呢度3條，嗱，4條啊，好大啊，靚魚嚟㗎呢啲。哇，好似魚塘咁，冇人去捉魚啊！而家啲人真係。鯰魚嚟㗎喎，真係你睇到嘛？啊！有乜？你睇幾條？睇到嘛？走咗落去，又起嚟嘅。爸爸舊時就喺上邊嗰度有一嚿大石，有一個石春好大㗎，幾張床咁大㗎。唔係出到，水浸咗。嗱，幾多魚？大魚就有電魚機添啊！我唔可以電嘅，電嘅日日嚟呢度釣啦。釣就可以。得閒整好嘅真係翻嚟釣魚。再底下一層咧，最唔好就係最唔好就開唔到車入嚟呢度。啊，總之啊。翻啦，3層2層咁喺度。上呢度啊？就可以。呢度係啊，喺度住。二姐住喺度呢度。呢個就係哥哥起嘅，真㗎。哦。地咧就住呢度。哦，上過嚟嘅。
係山上係。呢度。我以為佢啲養蠶係呢啲養。哦，呢度啊？係前次都上過嚟。係前次上過嚟啦，但係前次細個你冇咁多記憶我諗。2年前喎。係。影到。細個啊？仲細個，你而家係啊。弟弟影個相錄個。影咗翻去，你擠上網你見到咗。佢養。我記得上次呢度好臭嘅。好臭。好似啊。佢養蠶就冇事啊呢啲。我都翻嚟就住過啦。我翻嚟近過。嗱呢啲電視咪嗰時候，邊個養蠶嘅咧？但爸爸舊時有張床喺呢度瞓，又養白鴿。爸爸養白鴿就喺呢個窗，呢啲窗全拎得開嘅，我就有成個籠白鴿喺度，有隻哥哥喺度。呢啲以後好值錢㗎啦，好懂。值錢啊？係，好懂啊嘛。咁點解唔收埋佢？擠住佢啦，由佢咯。有人會嚟偷啊？哎呀，仲有相片啊！呢啲係，但呢隻係咪300嘅咧？300新嘅咧？係啊係。呢個係因為呢個啲全部都係嗰啲七星岩啊，七星岩嗰啲相嚟嘅。七星岩啊！冇俾人偷晒啲。呢啲七星岩，冇啊！一插落去整嘅。50米啦，佢都話轉。即係好石嗰度。不過我哋呢啲都係紅石，主要。邊度轉出嚟嘅啫？轉水井。哦，呢啲石係呢隻係好堅嘅，轉到好深嘅。鄉下啲石。嗱，呢啲可以攞嚟做磨刀石。磨刀得。係啊，夠堅啊！花香。呢度夠堅嘅真係。不過我哋呢邊實係紅石岩，佢唔係嗰啲白石岩，係紅石嚟嘅。依家啊，最靚就呢隻石，呢隻堅。好，啲礦石好大。哇！啲龍眼咁多啊！好味啊！好，辣椒有幾隻？夠辣嘅嗰啲啊，指天椒啊，浸豉油好正。係啊，講真，你買唔到㗎啦。指天椒啊，你話呢邊個？知唔知呢啲係乜嘢？好臭啊！係啊。執幾隻翻美國種。唔使啊。辣椒。你俾爸爸試下。係啊，食一嘢嘅時候攞過嚟食最正，生都殺嚟嘅。喺廣州啊，嗰啲辣椒葉啊，早就冇喎，滾蛋啊！呢個啦喎。上面有一個竹啊，大咗。遮住。邊個啊？嗱，係啦，就係搞嗰度咯，裏邊咯。係。仲有2個啦，嗰度。阿表哥頭先話呢啲辣椒唔辣㗎，唔好摘啦。係嘅，頭你頂啊。試過睇真係唔辣㗎。我話你試俾我睇下。屌就手邊啫嘛，咁你點摘啊真係？一咬落去，哇！個掘頭路嚟過嗰度咯，要行翻新路先得喎要。新路有幾遠？呢度啫嘛，哦。係啊，係新路。乜嘢
啲咁嘅路呢度整晒護欄嘅，咁奇怪嘅。佢呢個係呢度係下邊有車，可能係斜坡。今晚有台電腦俾你哋。有啦。我頭先問咗佢，佢話下邊冇咧，我去又有個可能嗰啲商業房有1、2台喺度，佢冇就我攞我嗰個去俾你啦。嗰個肥佬啊。到咯，就呢度啊？唔知佢哋係啊，係啦，呢度路口啦，我諗喺佢嘅車嗰度落去㗎。要開咗車入嘅。開得唔得？架車入去裏頭拍住嘅地方。啊？哦，呢度水塘。係舊時嘅大涌塘。係可以低架車喺下邊。哇！拖晒底。等陣上嚟你點上到啊？上得嘅，落得到就上得到嘅。要轉頭啊！眼黑嗰度。我架車去得到上邊嘛？係啊。哦，上邊有地方轉，整好咗啦，好過以前。而家去啊！你嘅叫係白高速。太公。係嘛？係三太公叫。太公嗰度啦。係。我個爸爸嘅墳山嗰度。叔公嘅話。咁有2寸空位，佢都去得嘅。我都去㗎啦，係啊。我哋唔敢嘅，驚啊！嗱，呢度有個位啊。係咯，咁啊拍咗就得啦。你入樹腳嗰度就得啦。嚇？入樹腳就得。係喎，得入嗰度咪涼爽。梗係啦。開個睇睇先。放去啲樹頭啊！哇！就放去個墳山嗰墳頭嗰度得啦。30幾蚊一嚿，我諗住買太湖山嗰度又放，全部都買齊啊，買6嚿先啫。嗰啲好啊，又夠響啊！晚上仲好睇啊嗰啲，響嗰啲好嘅，你買地上響嗰啲。就喺啊邊度買咗啊？就係。有個紅山㗎。我見到啊，攞啲翻嚟放住喺度。花生都冇掹齊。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導師？嚇？